嚟呢間夏威夷國際水療試下先啊！呢度登記咗之後呢，就行呢條樓梯上2樓，跟住就到嗰個水療會噶啦。上到去再同大家講，嚟分男女賓啦。咁啊，裏邊唔影啦，出到去先再講。都好多櫃啊嚇，乾淨企理。喺女賓呢度出咗嚟個環境，呢度上面有類似係啲蟲洞房，上面係沙包嘅，可以俾大家休息呢啲坐嘅位置啦。打機區、自助水吧。好似冇乜人喎，有咩食先？生果、蘋果、梨、棗啊，同埋呢啲蕉、爆谷都有喎。飲品呢部就係大廳區，每個梳化有部電視。咦？呢個 area 幾好，有啲大梳化。你可以呢度有個大螢幕，可以俾你睇電視。喺2樓休息完呢，再上一層呢就係按摩區啦。呢度3樓就係按摩房啦。咁就喺呢度登記，可以按中式、泰式。房間都好多啊，因為全部都係房間。咁我哋就係呢一間。我哋3個人呢，佢俾咗間大房我哋。4人房，幾光猛衛生，有電視。佢星期6日呢，如果過夜呢，如果要入房瞓覺呢，就要加鐘加雙鐘。咁平日呢，就唔使，可以直接上嚟休息咗，跟住第日按摩都得。呢度有卡拉 OK 房俾你哋唱㗎，不過要錢嘅。喺2樓落一層呢，1樓呢就係餐廳啊。佢就包3餐嘅，包午餐啦、晚餐同埋宵夜嘅。咁而係12點鐘開始午餐。咁呢度落一層呢，就係餐廳區域啦。影下個餐廳俾大家睇。哦，都唔係好大啫喎。台12點鐘開始，而家未開始。呢度仲有一間鹽蒸房喎，入下去先。哇，幾好喎！哇，幾好喎！好熱啊，真係有鹽喎，下邊呢啲位幾靚喎！哇，個溫度我諗佢都有40度，好熱啊！轉頭先再入嚟。除咗大廳休息間呢，仲有一個熊仔休息間。佢呢度有個熒幕㗎，夜晚會播戲㗎，咁大家可以喺度攤下唞下。12點鐘啦，食飯啦，而家攞咗個湯先。開餐啊，好多餸啊，佢嗰啲雞都幾靚啊，俾人夾到散晒，我都影唔到啦。攞隻雞啦，椰菜花有鴨，有呢個雲耳菜心，都幾豐富喎。OK 啊！呢間嘢不停 feel 送出嚟喎，而家有魚蛋炒蜆同埋菇菇，仲有呢個唔知係咪辣椒炒肉啊，西蘭花魚蛋。食完午餐可以上嚟食下生果，跟住喺呢個大廳休息區嗰度唞下。我今次係經美團購買嘅，可以揀中式、泰式，234蚊，但係佢假期呢就要加多30蚊。如果鍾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